咁啊，今日第一餐啊，咁啊出咗城第一餐，咁啊雙層牛肉芝士漢堡，盛惠就9磅。望住呢個咧就係 Northern Quarter 嘅景啦嚇，咁啊餐廳咧就暫時一條友都冇啦。咁啊好耐冇出過城啦嚇，咁啊今日就出城行下啦，周圍望下啦，周圍玩下啦。咁啊同埋拍下嘢、影下嘢咁樣啦嚇，咁啊身後嗰啲 graffiti 幾靚啊！咁啊欣賞下身邊嘅靚景啊、靚物咁樣啦嚇。因為咧最近成個我諗呢2個月度啦，咁啊掛住炒股啦，咁啊又唔係即係叫做即係啲盈利唔見晒啦，叫做係咁樣咯。咁啊即係上咗一堂即係叫做黑天鵝扮黑天鵝，咁啊開始就覺得個人要走翻出嚟係嘛？炒股之餘間唔中都要出去行下走下咁啊唔好咁去醉心啊。雖然即係我話要用1年時間去研究啊，咁但係有時都要適度去平衡咯。咁我而家都仲攞緊呢個平衡咁啊有隻黑天鵝咧，咁啊教訓咗我啦咁樣。咁我都忘記咗一樣嘢咧，咁我自己當然都重倉啦，咁啊跌到阿媽都唔認得啦。咁但係有啲人可能比我仲重倉嘅喎，咁我都係叫做攞一啲叫做有限錢去玩啦咁樣。所以我都即係勉勵大家啦咁啊盡量都唔好玩有啲有槓桿嘅嘢啦咁啊持貨嘅咁啊坐下貨啦，坐下貨就應該都好快到家鄉。咁啊所以有樣嘢就係、即係每一次呢啲咁嘅黑天鵝咧，都會好似一個覺悟咁樣咯令到你驚醒呢個世界邊有咁容易賺筆錢係咪先係嘛？咁啊易去就易嚟易嚟亦都易去。咁啊南柯一夢係嘛？咁啊即係財富依家嘢都幾奇怪即係好似突然之間一晚成長咗啦發達美夢破滅咗啦咁但係今次就有啲唔同嘅，即係同自己講，喂，咁我而家即係要將呢個即係炒股呢樣嘢變到長期技能，係嘛？即係我一直都喺度諗如果遇到黑天鵝要點樣做咧？我原來發覺自己都唔識走嘅自己都係搞唔掂嘅咁啊，不過遇過一次咧，就即係好似 rehearsal 咁樣咯。下次遇到另一隻我都唔知點樣避嘅盡量就醒醒定定啦，係嘛？咁啊謙虛學習就咁樣。咁今日就即係盡量都係出去觀望下啦出城觀望下，周圍遊下咁樣。Graphic T-shirt free pan 咁平嘅呢度呢啲雜乜嗰啲嘅，即係嗰啲公仔 T-shirt 好多隻喎任執30蚊件。OK， 咁啊轉眼間咧就翻到屋企啦，咁啊瞓埋覺添啦咁啊話説咧，諗住出去影下嘢㗎，咁啊中間咧就做直播，咁啊手機又冇電，即係拍唔到嘢啦。咁啊都平常嘅禮拜日啦，咁啊都慣咗禮拜日出街即係消遣下，飲下酒 chill 下咁樣。咁即係基本上我諗而家成個講翻 BNO 嗰壇嘢啦，咁大家都受嗰個低氣壓影響啦，即係。哎呀，唔知點樣我阿媽都成日問我，即係你驚唔驚即係英國唔收你咁樣，唔通我翻香港咩？係咪先即係點翻啫，大佬而家係嘛？咁啊黎智英啱啱判咗20年，咁啊都叫有期徒刑啦，唔係無期啦咁樣，可能扣埋嗰啲。即係行為良好咁樣，可能減5年1/3咁樣，可能15年係嘛？咁啊，即係可能佢今坐多5年左右，即係都仲見到家鄉嘅係嘛？唔知唔識計條數恐怖嘅條數係咁，即係都要接受係嘛？即係我哋都要 keep moving 咁。而家好多香港人會擔心，但係我都唔可以話喂，即係實牙實齒話冇嘢啦一定掂啦咁樣，咁只能夠話見步行步啦。
咁啊，但係咧，即係譬如我影寶嘅 Polymarket 啊，我咧就即係做咗個投票啊，兩次結果都有啲唔同啊。第一次咧就係好多人都好悲觀㗎，即係覺得冇彎轉咁樣。跟住今次嘅投票咧，咁就五波，有啲人覺得冇彎轉，有一半人覺得咧係冇彎轉都唔緊要㗎，有過渡性安排咁樣，係咪先？咁彭定康都出咗口啦，係嘛？咁唔通唔俾面彭定康咩？係咪先？你估英國真係 Keir Starmer 話事咩？馬曼婷話事咩？係咪先？咁仲有啲元老級嘅人物喺度㗎嘛？係咪先？咁馬曼婷有幾熟我哋香港人啫？係咪先？夠唔夠彭定康先？係嘛？人哋彭定康係睇住我哋成長大咁樣，係嘛？佢一句咁啊，真係好過啲。即係佢都有份量咯。我意思就係話，咁你話喂，咁需唔需要再去擔心啊、擔憂啊咁樣？咁OK 啦，即係而家嗰個感覺係，即係你會有少少唔舒服嘅一個心，會係好奇怪喎，係咪需要一啲額外嘅條件呢？大家都好驚啊，去考試啊又成啊咁樣。咁我就呢，就我 B1考咗嘅，B2又未考嘅，咁我睇佢公佈咗再決定啦嚇咁樣。我都仲係維持樂觀嘅啊，始終我哋咁大個族群嚟咗。都十幾廿萬嘅，咁仲要係好搭水咁樣過嚟嘅，咁喂唔係咁兒戲又話係咪先？你改一改嚟係影響到我哋嗰啲人嘅前途啊，資產嘅配置啊，好多嘢嘅其實係嘛？即係佢要去好審慎去考慮同埋去，即係英國嗰邊要好審慎去做係嘛？咁審慎嘅話咁。咁其實有兩全其美嘅做法㗎嘛，係咪先？我都講過啦，transitional arrangement 係嘛？咁即係喂新舊制係最好啦，係咪先？咁最 fair 啦，係咪先？我哋呢一班香港人，我哋都唔會再嘈啊，係嘛？你新制嗱新制嗰啲咁，你未嚟啊嘛？你睇定啲先咯，係嘛？喺香港考定啲 IELTS 啊，練下啲英文啊，考定都冇用，因為佢要2年，即係2年內入籍之前2年內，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嘢呢。咁其實係即係冇咯，即係早嚟嗰啲應該有個條件係享受翻呢個成果啊嘛。遲嚟嗰啲咁你未嚟，你未有嗰個損失嘛，係嘛？咁我哋係呢幾年裏邊係其實係好多經歷啊、又成啊咁樣，咁係投資咗噶嘛，咁即係你冇理由咁樣去即係咁樣去，我一個宣佈就埋沒晒我哋嘅貢獻或者係我哋嘅努力咁樣噶嘛，咁都希望會有個好嘅結果啦咁樣。所以從感性同埋理性方面，理性我覺得係樂觀嘅，係嘛？喺感性上邊咁應該英國都係講有人情味嘅地方嚟嘅，唔係話咁絕啊話大佬係嘛？真係會趕走唔少香港人嘅，真係會成個即係如果佢真係咁樣做嘅話，即係一個咁嘅感覺啦咁樣。咁即係我諗即係如果你話而家移唔移民好啦，延伸一個話題啦，即係你諗下我哋嗌嘈晒，多2個條件，其實好想留低咯，唔係真係話好多香港人好想留低咯，係咪先？唔好搞啦，大佬，即係喂，我係想留低，你唔好多咗呢2個條件。跟住好啦，你話香港嗰邊咁，其實係有個移民潮咯。我諗準備啲人都賣樓過嚟㗎啦，有啲都識諗就賣樓過嚟咯但即係有心理準備咯。呢個即係嚟得英國呢個遊戲唔係俾你冇乜錢過嚟嗰啲人咯要認命嘅，即係你冇乜錢，你過嚟做乜撚嘢啊？即係呢度燒錢㗎，呢度係即係當然唔會話燒得好誇張，但係你都要有一定嘅積蓄去燒㗎。其實譬如我而家我都冇嘢做，我都積極轉型去學習點樣炒股又成咁樣。即係你見到其實係
要改變咯，要改變先會有一個好嘅，即係點講好呢？即係你預咗就係即係唔容易咯，即係你過嚟英國呢一邊，除咗要錢之外啦，你要願意改變咯，基本上係嘛？即係咁樣。但係我相信好多香港人都會願意呢件事。點解呢？因為香港係好壓抑嘅城市啊，時至今日啦，都係好多嗰啲咩減一減二減三係嘛？新聞唔報啫嘛。咁即係你知道佢係香港係壓抑嘅。咁我哋英國呢，就冇乜物慾嘅。冇乜比較嘅，咁即係我哋買咗間屋之後都安安穩穩㗎啦，係嘛？又冇欠債又成咁樣即係乾手淨腳，係嘛？窮有窮過咯，係咪先？你香港你有錢極嘅都係食兩餸飯嘅啫，係咪先？啊，即係紙上財富係嘛？數字上嘅財富。咁但係我哋呢度就係你唔需要用一個好誇張嘅價錢，咁我譬如我層樓100零萬，咁已經係住得好舒服啦，係嘛？喺香港你住極都唔舒服嘅，跟住都仲未講嗰啲咩言論自由啊，嗰堆嘢係嘛？咁嗰啲公義啊嗰啲嘢係嘛？咁當冇即係當你唔睇新聞啦，係嘛？咁你咪接受到咯，係咪啊？咁但係即係當你醒咗之後，你係好難瞓翻噶嘛，即係嗰種感覺係，哦你醒咗啊，覺得，咦個世界唔應該咁樣噶喎，但係偏偏就係咁樣咯，係嘛？咁你唔可以扮瞓噶嘛喺香港，所以我係鼓吹一啲有能力有錢嘅人移民咯，啊兩大條件咧，有能力有錢咯，啊。能力嘅就係你願意想改變，係徹底人生嘅改變咯。即係我而家都改變晒啦，我嘅生活形態啊、習慣啊、習性啊，全部都改變晒，係嘛？冇得你去跟翻以前嗰套，係嘛？咁係咪好咗定係差咗？咁我自己覺得舒服咗先啦，係嘛？好與壞咁兩邊都有嘅，即係你香港又好又唔好。英國呢邊又好又唔好，但係我感覺上我呢度係有種安全感喺度嘅，係嘛？我唔會今日我拍片講錯一句，跟住無端端有國安拍門啊，唔會啦，係咪先？都唔得閒理你啦，係咪先？呢度就係但係如果你話喂，我想有少少城市嘅生活，咁我出省又都幾方便啊，係嘛？出省有少少城市嘅生活啊，咁英國個個城市都差唔多咁嘅款㗎啦，你來來去去都係行嗰幾條街㗎啦，係嘛？咁即係就係咁樣，你香港都係咁樣啦，行嚟行去，咁我自己為例都係行嚟行去都嗰個旺角啊、太子啊，係嘛？行嚟行去都係嗰啲嘅，咁又跟住10年如一日都係嗰啲咁嘅好經典嘅士多啊，好經典嘅女人街啊，咁你行一次你又覺得得意啦，行咗10年啊，都係咁嘅樣啊，係嘛？咁你就覺得。仲係咪值得留戀呢？係嘛？咁我哋即係有時會覺得我喺香港咪當自己係過客咯，旅行咁樣咯。定居嘅梗係嚟呢度啦，係有種咁嘅感覺。咁啊，講住呢度啦，咁啊都幾即係好感觸嘅。其實嚟到英國係有種感覺係即係所以先咁嬲啫嘛啲香港人，我好理解啊，係咪先？我中意呢度啊嘛，你做咩要我走啫？即係咁嘅意思啊嘛。唔甘心噶嘛，個人會係理解嘅理解。咁啊，耐心啦。而家我哋只需要俾啲耐性，俾啲耐性啊。咁啊，應該會有好結果嘅。講住咁多，多謝收睇。